同埋內房問題又有機會舒緩，其實後市走勢咁兩邊拉扯嘅時候，你又點分析嗰個港股嘅情況啊？當然你話消息面方面是多的，即係我哋話齋咁樣數落，好似利好利淡都存在喺個市場裏面啦。甚至乎如果你話除了頭先提內地一紮因素以外，其實外圍頭先提到譬如加息嘅因素啦，連帶埋可能烏俄嗰邊啦，其實始終都會有一啲嘅不確定因素存在。咁但係我覺得對成個市場嚟講咧，其實就特別港股咧，其實真係唔算話太過負面嘅，因為雖然話好多都係未太明朗或者未完全知道嘅結果啦，咁但係起碼大體上好多嘢大家都有一定嘅預期喺度，只要呢啲因素唔係話突然間有個好大嘅即係事態嘅改變咧，我覺得對成個氣氛啊睇法上講咧，港股未至於話太大嘅衝擊啦。咁而另一邊上都同意你講，其實特別睇多少少內地啦，因為始終港股特別年初翻嚟資金比較強，或者一月份比較有個唔錯嘅升勢咧，跑贏環球股市咧，其實某程度上都係好因為翻內地有個比較明顯嘅鬆嘅貨幣政策啦，譬如減咗個 LPR 一啲嘅利率。甚至乎 MLF 利率等等去減，咁面上都會係多一啲流動性嘅因素去炒作咯。咁所以我覺得嚟緊真係都同意，如果你話望嘅話咧，除咗外圍之外，可能內地啦。如果內地喺個取態上講係繼續行翻個比較鬆嘅貨幣政策咧，咁呢個我諗對港股其實一個比較偏利好嘅情況。咁但係當然而家就特別喺農曆年假翻嚟之後咧，其實暫時就未見到內地太多動作嘅，因為反而過去呢幾日每日都係做一啲比較小額嘅逆回購但是淨資金嚟講咧，其實係個回籠嘅情況，咁所以都有少少地短線咧收翻啲啲咧假期前放出嚟嘅流動性。咁但係我諗大方向就我自己都係偏樂觀嘅，因為從今年個背後個基本環境咧，都係要穩經濟增長為主啦。咁變相喺個貨幣政策取向都唔會話拿得太緊嘅。咁所以我覺得就如果你都係偏鬆嘅時間咧，其實對翻港股都會係一個比較好嘅承托。咁同埋學你話齋，其實唔同嘅板塊咧，近期開始都傳翻啲好嘅消息啦。譬如昨日其實你話個美市港股夾翻上嚟，都係靠又係啲科技啦，同埋啲內房都係比較強啦。咁內房頭先你講咗啦，始終而家傳緊有好多政策都似乎係想鬆翻啲，或者係想慢慢緩解翻成個內房嘅債務危機。咁當然唔係話一時三刻即刻解決啦。咁但係我都覺得有機會最壞時間咧，其實慢慢過去咗，因為你見到今年年頭翻嚟呢刻咧，到而家為止咧，其實內地對內房嘅政策咧係鬆咗嘅，比舊年嘅四季冇咁緊嘅。咁呢個都係慢慢係好翻啲嘅現象。咁而科技都係啦，其實亦都係講緊就係農曆年假之前，其實都約談過一啲科網嘅巨企，咁都俾咗個信號大家，就係都係會呢個行業都係會有得發展嘅。咁但係當然有啲規管喺度，咁但係起碼睇法上講或者係方向上睇咧，比舊年可能最嚴重嗰下不斷有啲規管啊、罰款啊、監管啊，嚟得係又係鬆翻少少啦。咁所以我諗，如果你嚟緊呢刻喺個政策層面上講，個別嘅板塊唔好話特別再揦緊或者係有啲咩嘅監管收緊嘅時間咧。其實個港股唔會話因為呢啲因素有個好大嘅一個下跌空間。咁暫時嚟講，當然啦，25,000邊，琴日就開市嗰下見完之後咧，就落翻嚟啦。咁之後就算美市升都好啦，都未上翻去。咁但係其實個格局上講都有少少係一步一步係慢慢向上推嘅情況，因為琴日嘅高位其實已經高過上月21個高位。咁所以我諗嚟緊我真係能夠繼續企穩喺25,000樓上嘅，其實一步一步去行嘅話咧，有啲機會咧，其實慢慢望翻去大概25,600至25,700呢啲水平附近，咁但系當然啦，我諗未主要係大升格局嗰只啦，始終即係頭先提咗一紮好多唔同因素，隨時都有機會有啲變化。咁但係個港股睇法咧，會係樂觀翻啲嘅。咁我覺得可以一步一步咧，繼續望翻上去先咯。